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我喺度预计咧吓，我谂冇几耐之后咧，香港就会出现大批，无论系医管局嘅，然后就跟住落嚟几年之后咧，就会私家执业嘅，系啲唔识英文、讲呢个普通话嘅喺内地医学院训练嘅医生，唔识英文或者系英文好差，讲得唔好吓，然后喺内地毕业，然后就喺香港执业嘅医生。咁點解咁講呢？咁樣咁大家都知道呢，就舊年呢，就立法會就通過咗一個即係法律啦，就可以俾一啲非本地訓練嘅海外醫生嚟香港就面試可以執業。咁首先呢，就去醫管局先，咁然後呢，就可以去私家執業。咁但係呢，就裏面當然有好多嘅條件嘅，需要符合啲條件。第一就係嗰啲醫學院係喺即係出名嘅醫學院啦，係即係同香港嗰個水平差唔多嘅，或者訓練方法差唔多嘅醫學院啦。咁預計會有100間嘅醫學院咧係符合資格嘅。咁而家咧就呢、這個特別註冊委員會咧就陸陸續續咧就公布呢個醫學院嘅名單。咁第一階段咧係冇任何一間中國大陸嘅醫學院嘅，咁引起一班即係紅到不得了嘅即係紅到發黑啦嘅一啲即係立法會議員啊、建制嘅議員啦，就大肆抨擊啦咁。然後第二階段咧，又出咗一間就係中國大陸上海復旦醫學院。咁呢個復旦醫學院咧，認可嘅佢又可以計唔同嘅課程嘅。認可嘅課程咧就係內外全科醫學士課程。咁呢個內外全科醫學課程咧，只限咧就係海外嘅公民去報讀，而咧係用英語授課嘅。咁啊，建制派一睇完之後就即係非常嬲啦，發晒癲咁啦，咁就連日嚟咧就喺立法會嘅委員會度咧就質詢係咪歧視中國大陸嘅用中文授課嘅醫學院同埋醫學課程。咁啊，呢個衞生事務委員會咧就開呢個特別會議，咁啊啲議員咧就圍攻呢個特別註冊委員會。佢話點解只係承認英文為主要授課語言嘅課程，而排除咗中國大陸嘅知名嘅院校呢？咁樣咁我見到都幾慘嘅，俾人質到呢、這個特別註冊委員會嘅主席鄧慧瓊咁皺晒眉頭咁去解佢話：喂，我哋係依法辦事嘅啫，我哋只係依法辦事。佢話根據立法會通過嘅法例，你哋通過噶嘛、那個法例係咪？即係建議。可与任何本地大学颁授医学资格比拟嘅医学资格嘛？咩嘢叫做可与本地任何大学颁授医学资格比拟啊？即系相比啦咁，可比拟嘅包括系授课语言，法例严列明嘅噃。委员会冇特定嘅立场，冇排除任何国际上面有水准嘅医学院。你立法会通过噶嘛？咁叻系嘛？你哋通过嘅，因为你哋改咯吓。不包括授課語言咯，咁咪要用呢個法文啊、阿拉伯文啊、即係呢個俄文啊授課嗰啲都得咯，你哋決定㗎，係咪先咁樣？咁就呢、這個中大嘅同埋港大嘅醫學院院長咧都話，佢話英語咧係香港兩間醫學院主要嘅授課語言，包括上課、考試、發表論文。學即係寫呢個病歷都係用英文嘅，而咧同病人溝通咧先用中文嘅啫。咁啊，而家咧醫生註冊條例裏邊授課語言係特別註冊委員會評審本地醫學課程嘅一項標準，需要同本地醫學院相若。我覺得好客觀㗎。嗱，我唔係話歧視用中文授課嗰啲即係我依家先解釋。即係點解呢一樣嘢呢一班專家呢、這個特別註冊委員會，包括兩間大學醫學院院長咁重視呢個呢？咁樣咁但係呢，就立法會嗰啲你知啦，全部都紅到發黑噶嘛呢、這個民建聯嘅梁希就法例冇寫明要用英語教學喎，教學語言嘅條件係僭建嘅噃，保護本地醫學界嘅利益啫噃，令到內地醫生呢冇辦法透過計劃嚟香港執業喎。只要你咁 Q 中意內地醫生，你就翻大陸睇醫生咯。以前有噶，無牌醫生有都喺大陸訓練噶，嚟香港噶，九龍城寨有好多噶，無論係牙醫同埋普通嘅醫生，好多窮嘅人咧就要睇呢啲醫生嘅，因為收得好平即係我童年時代嘅回憶嚟嘅呢個。
咁跟住喺個醫學，即係啲外科醫生嘅呢個醫學界議員啊，林哲源啊，佢就話香港醫科實際上邊係多語教學嘅。佢話舉例，醫學名詞咧有好多係拉丁文嚟嘅，教授同病人溝通嘅技巧就係用中文嘅。認為咧有人話香港醫科只係用英語教學咧，係咪揞住良心咧？咁樣，佢自己都講啦。系咪有啲系用拉丁文噶？系啊，我想知道大陸嗰啲系咪用拉丁文咧？拉丁文系呢、這個即系古代科學啊，大家知道發源住歐洲噶啦，即系呢個西方醫學係嘛？咁好多用拉丁文噶，咁你科學都用好多用拉丁文啦，就包括呢個生物學裏邊嘅一啲命名啊，動物植物嘅命名，我都係用拉丁文噶。咁但系只系用病同病人溝通用中文啫。其他全部都係用英文嘅喎，點解？即係俾嗰啲用中文授課嘅都可以嚟呢？好啦，點解佢話咁樣叫我揞住良心呢？我諗唔通。你自己係醫學訓練出嚟嘅，你自己心知肚明啊嘛，係咪先？好啊，呢、這個特別註冊委員會呢，就話我係根據醫法辦事啫。佢委員會呢，就個法律顧問就話呢，醫生註冊條例裏邊呢，有條文要求嘅。對於呢個條文裏邊對授課語言嘅要求呢，就係委員會喺6月嘅會議上面詳細討論過啦，得出嘅結論呢，就係 English only，只限英文，所以係依法辦事。咁啊委員會呢，就係主動去搜集資料，檢視院校嘅課程係咪符合條件，然後就唔係由院校提交申請㗎，係我哋主動揾嘅。有啲國際排名高嘅醫學院都入唔到名班，因為資料呢係尚未完整。好啦，我想讨论一下，点解医生识英文咁重要？我谂香港好多人即系都唔系唔觉得啊，即系嗰个医生，呢、這个香港人嚟嘅，广东人嚟嘅，佢同我用中文沟通得到，我就唔知佢识唔识英文。点解医生识英文咁重要？系无比重要。点解个授课语言系用英文系咁重要？點解佢哋係呢個寫病歷啊、學習啊用英文係咁重要？佢個英文嘅水平點解高係咁重要？原因係好簡單嘅。如果你睇醫生如果個醫生係一定要與時並進嘅好多醫生你問佢意見，有好多醫學嘅嘢係一日千里，一路咁樣發展啊。無論係用藥，無論係斷症嗰啲勤力嘅醫生咧。嗰啲負責任嘅醫生呢，係成日都 update 自己嘅，去睇好多醫學嘅期刊嘅。嗰啲醫學期刊呢，水平高嗰啲呢，絕大部分係用英文寫嘅。佢哋係無論係專科醫生或者係普通嘅醫生，佢哋係定期要去呢、這個即係學習嘅，要去上堂嘅，都係用英文去 update 自己。你唔去學習，唔去上堂，都要自己睇嗰啲期刊去掌握。最新嘅醫學發展，然後俾意見個病人用啲咩藥？你話中國大陸嗰啲點啊？中國大陸咁唔通全醫死晒人咩？我唔知佢哋個制度，即係啲人話喂，中國大陸啊，啲醫生啊咩，大家準備啲紅包啊，佢嚟一睇，即係我唔知啦，係嘛？我唔知道具體個制度係點，佢點 update 自己佢哋英文水平，如果唔係用英文授課嘅，佢哋嘅英文水平係。即係除咗嗰啲頂尖嗰啲專家之外啦，係一定係比係一定係比香港嘅醫學訓練嘅醫生係低嘅。佢哋只能夠去與時並進去進修去 update 自己咧都係靠中國大陸啲專家用中文發表嘅一啲醫學研究。你諗下嗱，我唔去批評嗰啲醫學研究嘅水準係究竟係點樣咯？我唔識，我成日都話我唔識嘅嘢咧，我唔會亂噏嘅，我唔會批評。但系你谂下，如果佢哋将自己去局限，净系去进修又好令到自己去增进知识，都系局限喺中国大陆发表嘅中文嘅医学嘅文章，同香港嘅医生可以睇到全世界嘅用英文发表嘅文章，英美甚至系其他非英语国家咧，佢哋因为要打入呢个主流嘅英语嘅医学嘅世界咧，都要用英文发表，佢哋。一般都係兩文，即係好多嘅語言啊，兩文、三語、三文、四語、四文、五語都好叻，用英文發表。
咁你個眼界個視野係咪窄咗好多？最新嘅嘢你係咪唔掌握啊？淨係呢一樣啫啊！其他我啲暫時唔講住。呢一班務求要追求政治正確嘅，我唔知佢背後有幾多利益牽涉啦。大大聲，哎呀，咁樣係嚇係阻截呢個中國大陸嘅千方百計保護主義。佢唔係保護主義，佢係保護病人啊，係保護我哋啊，保護仍然留低喺香港仍留下來的人，佢哋嘅福祉啊。更何況，如果香港醫學界、香港醫生嘅溝通嘅語言係用英文嚟溝通嘅，寫病歷係用英文嚟溝通嘅，用藥係用英文嘅，如果係咁嘅話，有些不懂英文的醫生在醫管局裏面做，怎樣溝通啊？早排找了一班大陸醫生、一班大陸的護士來香港，說要叫做支援香港的抗疫 防疫措施，去到醫院，整個電腦系統要改啊，有中文的 system 在裏面啊，用中文來輸入啊，然後輸入了怎樣，知不知啊？找人去翻譯成英文啊！因為在醫院裏面日常的溝通語言，無論是醫生和護士都是用英文的，一看就明白了。你有一班不懂英文的人來，於是又要再翻譯，那班人來做什麼我都想不到。防疫抗疫好像打仗一樣，你還要找人去做一些翻譯的工作，令到大家可以溝通得到，是不是傻的？是吧？更何況在醫管局裏面也好，或者其他的專家，有都是不懂中文的專家，來自世界各地的，他們可能有些是非英語國家的人，但都是用英文跟大家去溝通的，最簡單的溝通方法就是這樣。如果你有一班人，有大陸的醫生，有香港醫生，有外國醫生回來，那怎麼辦？找人做即時傳譯，寫一些東西找人做翻譯。我完全想不通這班建制派的立法會議員做什麼為了政治正確，我千方百計要找大陸的醫生來香港。他說得很白了，本來就說，大家記不記得整個法律那個精神或者叫初衷，就是說香港不夠醫生嘛，我們訓練不得切，於是最好通過法例叫世界各地的醫生來香港。初頭就說有很多在外國訓練的香港永久居民回來要再考試，人家在那邊已經很有成就了，但是他就心系家國要回來了。那個法例本來就只限在香港永久居民在外國訓練的來到香港就免試執業。後來突然之間趁著這個立法會清一色殺出來，這個是陳姑娘即是離任的時候就喊到七彩的陳姑娘提出來的，非永久居民都可以了。我自己一看就知道，目的好像是司馬超之心的老人皆見，即是想引入大陸的醫生來。現在別人把個關就說可以大陸醫生可以，只要符合標準可以用英語訓練。世界上100間出名的醫學院，現在又告訴你英語訓練都不用了。這班議員用極大的政治壓力去迫使這個特別註冊委員會去改，不要讓我烏鴉口說中，他們的跪的機會是很大的。連路政署掛這個國旗收錢都馬上跪，你說特首會不會介入啊？這件事哈真的很難說，他什麼不敢做，是吧？我覺得這班特別註冊委員會呢，如果你真的有 integrity 的，這班人這班都是專業人士來的，專家來的，如果要特首介入，又或者用這麼大的政治壓力要你改中文授課的 都可以入來的話，我覺得他們應該集體辭職以示抗議，你就委任那班好聽話的人來咯，沒問題的。不過洗乾淨手，這件事不關我事，我覺得最好是這樣。如果不是，香港整個醫療系統會毀在這班人的手上，因為你們執行過政策嘛，頂住個壓力，頂不住的就走。
呢個係一個最佳嘅選擇。香港人冇辦法㗎啦，要受㗎啦。幾年之後，通街都係唔識英文嘅，講普通話嘅醫生，無論喺醫管局嘅，無論喺私家嘅，都係。你話喂，我唔理政治嘅嚇，而家政治揾你揾到上門啊！好多人都覺得有咩問題啊？大陸14人都係佢哋醫啦咁。我唔去評論大陸嘅醫療嘅水平係點樣，因為我冇經歷過。我嘅聽眾，我嘅觀眾，佢哋有經歷過，佢哋有資格去評論，佢哋嘅水平係點樣？我睇新聞翻嚟嘅啫，有啲係好得人驚嘅事嚟嘅。啊，好嘛？你哋有啲咩經歷嘅，你可以寫喺底下話俾我聽，係嘛？俾多啲資料我。好啦，咁啊，暫時傾到呢度，繼續支持我，非常繼續支持我，心直口快嘅 channel。多謝你收睇，再見。